話說有一晚我瞓覺，啱啱瞓着冇幾耐嘅時候呢，突然有個人拉住我，話要帶我落地獄。起初呢，我都唔知道呢個係地獄嚟嘅，而嗰個人呢，自己同我講呢，我先知嘅。聽聲音呢，就聽得出係個女人嚟嘅，不過我一直都冇見到佢嘅樣啦，因為佢喺我後邊講緊嘢嘅。咁呢，佢就叫我幫佢揾人。我問揾邊個啊？佢話嗱，唔驚，但有冇講清楚係邊個喎？突然之間呢，我嘅雙手呢就無啦啦多咗個好似古時候竹編籃咁嘅嘢，入邊呢就有一張男人嘅相，仲有個紅色香爐啦。佢叫我跟住張相嚟揾，我揾咗好耐呢都揾唔到，因為前面實在太多人啦，好似成幾百幾千個咁。每個人睇落去嘅樣呢，全部都係黑晒嘅，就係見到一堆影咁樣啦。佢就同我講：呢啲影呢，全部排緊隊報到嘅，記住細聲啲，唔好俾佢哋發現你。俾佢哋知道你係活人嘅話，就大件事噶啦。到時你想走都難啊！我即刻咗一聲啦。點知完之後呢，佢哋全部人同一時間齊轉頭望住我，係同一時間，真係齊到好整齊嗰種啦。嗰下我心諗死啦，佢哋發現我係生人。個女星即刻同我講：快啲跑去森林嗰邊有一道白光，你企喺個道光入邊呢，就安全噶啦。佢哋唔敢入去嘅。我聽到之後呢，掉低手上個籃呢，拔足狂奔啊！真係時速180里呢，係咁跑，係咁跑。我回頭一望呢，見到成堆黑影呢，好似幾百幾千隻喪屍咁樣追緊我啊！啲人影呢跑得超快，真係恐怖到爆啊！我死命咁跑，跑咗好耐呢，終於見到前面真係有片森林，入邊果然有道白光啦。我即刻衝埋去，一踏入攞道光嘅時候呢，就好似俾人拉咗一下咁樣我就醒咗啦。之後呢，我即刻同屋企人講發生咩事啦。佢哋一開始就冇咩信嘅，以為我講古仔呃佢哋啦。但我之後越講越多，仲發生咗好多靈異嘅事件啦。佢哋先帶我去揾陰神大伯爺。大伯爺一見到我嘅時候呢，就鬧我嘅父母啦。點解咁遲先帶我嚟？之後呢，佢就幫我閂咗個天眼，因為我本身呢係有天眼嘅。再加上呢，我老豆以前係跳大伯公嘅童身啦，所以佢話我最好都係閂咗佢，唔好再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，免得再發生好似落地獄咁嘅事件啦。不過就算閂咗幾多次呢，我都仲係見得到。我都去過好多地方啦，揾大伯爺啦，但係都冇人真係幫到我。我有問點解會咁噶啦，佢哋都答唔到，淨係叫我以後呢唔好亂應承人哋做呢啲靈異嘅事件。但係我都冇應承啊，係嗰個去真係拉咗我落去，根本就冇機會拒絕佢啦。其實我發生過好多靈異嘢嘅，不過呢件事呢係最大件事，係最危險落單啦。我都成日諗，如果嗰個女鬼呢帶唔到我翻嚟呢，會點算呢？又或者佢保唔住我，又點算呢？好彩嗰陣呢，佢講啱咗個方向啦，唔係嘅話我真係走唔出嚟啊！